好，今日我哋會再睇下究竟恐懼困難之後下一層究竟係啲咩？係啦，咁咧係有一嚿困難啦。首先，你覺得佢好艱難嘅，好難越過嘅，好辛苦嘅。OK，但係如果我話俾你聽，越過呢個困難，你係一定會得到嗰個結果咧。其實或者呢樣嘢唔係真係咁恐怖啊。但係相反地，我同你講，你越過呢嚿嘢之後，你都未必一定會達到你想要嘅嗰個目標，或者你遇呢一個挫敗感啦、無力感啦、呢個痛苦咧，就會令到你好辛苦、好難受啦。咁所以第二層咧，其實我哋講緊嘅係面對失敗。我哋從小咧就被教導失敗咧就係成功之母啦，但係你有幾 embrace 幾擁抱呢一個嘅失敗咧？你係咪淨係中意成功，但係唔中意失敗咧？因為失敗咧，佢的確係會俾我哋帶嚟一種好挫敗啦、好難受啦，同埋好攰嘅一啲負面嘅感。所以咧，有一啲人咧，佢哋為咗唔去經歷失敗啦，佢哋就選擇過一種好平淡啦、低調啦、冇色彩啦，我會話嘅人生。咁但係呢個人生嘅係咪真係值得你過呢？大家可以睇一啲成功人士，佢哋講演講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哋通常最中意就係 brag，即係吹水啦，吹噓佢哋過往成功嘅一啲經驗。例如馬雲啦，佢就喺佢嘅演講入邊講過，佢係試過見18次嘅工啦，但係都失敗，包括咧係見一個肯德基嘅侍應嘅工作。咁大家可以諗一下，究竟恐懼失敗咧，你係咪真係咁驚？係啦，去面對呢一啲嘅挫敗感。如果恐懼失敗都唔係你最驚嘅嘢咧，咁我哋下一就會再深入探討究竟恐懼再下一層係啲乜嘢啦。